大家好，我哋係嚟自仁濟醫院羅陳楚斯中學嘅，而呢個健康寶就係我哋嘅 Apps。我哋 Apps 中有含有好多市面上物品嘅價格啦，即係都係食物嗰啲，而呢啲數據全部都會嚟自消委會嘅公開數據。而且我哋 Apps 入邊咧仲會有個人化嘅活動計劃同埋飲食計劃嘅。最緊係我哋未來展望係咧希望可以與一啲健身師同埋營養師合作，嚟打造更加專業嘅飲食計劃同埋活動計劃。跟住與我哋市面上同類型 App 相比咧，我哋可以做到本地化，而且我哋亦都有更加精明嘅呢個價格對比。再加上我哋收合咗市面上目前所有大型超市嘅優惠同埋價格，例如惠康同埋百佳嗰啲優惠價格。之後就係我哋聽冇時間，咁交去考會房。咁呢個係我哋健康寶其中一個 Apps 呢個版面啦。咁咧我就係叫 Airrobot 嘅，咁負責咧係處理用戶所提出嘅目標啦。咁我哋會依家即場 gen 一次先嘅。我哋會透過呢個名咧去捉翻咧用戶嘅身體數據啦。呢個 gen。咁我哋睇一個 pre-gen 咗嘅先啦，呢個係我哋之前 gen 過嘅。咁其實我哋會根據翻你個名啦，捉翻你資料都係18歲，身高1米8，體重15公斤，性別男啦。咁我哋做個相關比例嘅係好嘅我哋。咁然之後係用戶嘅目標同埋提翻啲基礎數據啦。咁之後係關於7日總覽。咁7日總覽咧就係我哋 review 一個我哋嘅運動咧，7日我哋做咩運動啦。咁然之後呢度詳細講解嘅有。咁然之後我哋呢啲運動咧，普遍咧都係控制喺60分鐘以內嘅。如果你有 gym room 提及到嘅話咧，可以加埋入去啦，佢會安排一啲 gym room 入面嘅訓練俾你。但係如果冇嘅話，我哋都係根據香港人嘅需求啦，大部分人都係無健身房嘅，所以我哋會採用居家健身。咁之後呢個係飲食指南啦。咁我哋咧有分每日嘅目標嘅，咁係呢一個主旨啦，屬於係。咁然之後我哋要參加選項啦，例如早餐我哋會俾2個選項俾你嘅。咁呢兩個選項咧係為換個口味啦，就係唔好咁單調。然之後我哋仲會有早餐、午餐、晚餐。然之後我哋特別為一啲人士啱啱開始控制飲食健身感到唔適應嗰陣咧，我哋會嚟個健康加餐嘅。咁個計劃咧係比較有變化有彈性啦，更加符合個人需求嘅。然之後有個7日購物清單啦，我哋主打嘅元素咧，其中一個就係平但得健康。為咗打破咧食得貴你先要有健康呢個觀念咧，我哋會整翻個購物清單啦，列翻啦，盡量用我哋喺 database 消委會網上嘅冷通入面嘅公開數據咧，獲取佢哋嘅優惠，去計算翻點樣買先係最平嘅。例如一個同超市同產品同品牌嘅商品比較，我哋會單獨拎出嚟用我哋嘅智慧價格對比啦，去對比翻單件商品嘅差價。咁我哋提過翻呢個慳錢 quiz 啦，就係為咗講下我哋點樣運用啲優惠。咁然之後呢度係我哋為用戶量身打造翻一份鼓勵啦，希望用戶咧可以堅持翻提醒佢哋飲水啦、瞓覺啦之餘處理嘅嘢，就希望用戶可以堅持落去控制飲食，健身成功。咁後面係我哋呢個嘅 database 嘅。當呢個 app 嗰陣咧，我哋會問翻你嘅問題啦，叫名、你嘅年齡、身高啦、基本數據啦。咁然之後係仲有一個位嘅。例如呢度啦，相關病例啦，對於飲食有咩要求啦？咁我哋咧會希望你去打返嘅。如果你冇就可以填補，或者係素食主義者咧，其實咧我哋都會有注意到嘅，我哋會推舉翻一份全素嘅餐單俾你，或者你有咩食物敏感，你都可以填翻上去啦。好，後面會由另一位同學介紹嘅。咁呢度係我哋有一個供客戶查詢嘅一個價格表，咁佢包含咗惠康百佳甚至連 Jason 都會有裏面嘅價格。咁例如而家呢個原味牛肉球8件裝啦，佢喺百佳嘅售價係19.9，咁佢喺 Jason 嘅售價咧係25.9，
但係佢會有優惠，42.99揀3件。咁我哋嘅 AI 咧會採取呢個裏面嘅數據，去判斷翻個價格邊個買係會最平嘅，去判斷翻好優惠啊價格，定整一個購物清單，令你可以食得平又健康。另外我哋有時會出去食嘅，咁我哋出去食嘅時候，我哋會見到一啲食物會好想食，但係唔知而家應唔應該食好。咁我哋可以影一張相落呢個 AI Cam 度，咁佢見到佢會有唔少，佢會描述呢個食物係乜嘢啊，並且寫翻出呢個糖分啊、卡路里啊、蛋白質係有幾多，並且建唔建議你喺減脂期食用或者增肌期嘅時候食用。咁俾我哋交俾另一位同學。咁我講翻呢邊啦，我哋 gen 咗一個數據，全新嘅數據啱啱 gen。咁係目標係我想減10公斤啦。咁我哋呢度換咗另一個用戶嘅 data。咁點解我要用另一個用戶嘅 data 咧？其實我想表明一個嘢咧，就係唔同嘅年齡層咧都可以用呢個 AI 咧而得出一個個人健康系統及運動系統嘅 plan 啦。咁我哋呢邊填咗個數據係55歲嘅，咁體重係身高係160公分啦。咁我哋75 kg，但係我哋嘅相關比例填咗肥胖俾佢嘅。咁之後咧，我哋會都係 review 一次啦，我哋嘅運動。咁後面咧，我哋會講一個運動啦。咁跟應翻佢嗰啲狀況咧，我哋會適當咧增加一下力量訓練啦、潛水漸進啦，去減低佢嘅熱量吸收。咁喺飲食指南入邊咧，我哋會咧為咗針對翻個目標啦，我哋會建議翻佢嘅卡路里控制嘅。咁我哋會避免高糖高脂肪嘅加工食品。咁我哋早餐同樣都係有2個選擇啦。咁我哋希望都係俾翻一個彈性俾用戶去選擇嘅。咁我哋都係為用戶設立咗一個加餐嘅，係健康加餐嘅，就係都係為咗彈性啦。其實好多肥胖嘅用戶一開始咧都有一個熱情嘅心去健身嘅，但係後面發現咧一開始跟住個 plan 太難啦，所以我哋多啲彈性嘅位咧，可能令用戶更容易接受我哋嘅 plan 啦。咁後面都係7日清單啦。咁我哋希望都係遵守翻個元素，就係平價得健康。咁我哋都係會講翻我哋用咗幾多錢啦，然之後會同你哋講翻用戶你需要飲足夠嘅睡眠，呢一點都好重要嘅，算係一種核心元素入面健康嘅核心元素。咁後面咧係一個溫馨嘅鼓勵同提示啦。咁會講翻支持用戶嘅説話。咁希望用戶咧可以根據我哋嘅祝福啦，去維持翻佢個本身堅持喺減肥嘅道路上面嘅。好，呢個就係我哋嘅 Apps 嘅介紹，唔該晒。